唉，政府你不如做好而家邊度多客嘅，鞏固咗我哋嘅優勢先啦，唔好成日趕客啊！大佬，呢度冇客你又開山劈石，冇嗰樣整嗰樣，我唔知係咪真係專係整啲嘢嚟做下咯？可能政府唔夠嘢做，就專登揾啲嘢嚟做下，都唔出奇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即係個人力資源問題啊嘛。如果你成個政府有成20萬公務員，咁如果你冇 project 嘅，咁啲人咪冇嘢做咯，冇嘢做咪失業咯，係嘛？咁你一定要冇嗰樣整嗰樣㗎。你好似明日大嶼咁，忙到你隻劇咁，最收尾推牌乜都冇晒。之前邊條友參加過明日大嶼啊，開個 OT 啊，攞個 consultant fee 啊，咁全部落晒鹹水海。有陣時政府係咁嘅，冇嘢做揾啲嘢嚟做咧，其實佢背後有目的嘅，就係因為有冗員啊嘛，有冗員啊嘛。咁如果你唔夠人手，你唔會做呢啲嘢嘅。咁你要搞好多啲搞壇竹出嚟，咁你先至可以 cam 到錢噶嘛，申請到貸款咁嘛，攞到工作報告啊嘛，有 KPI 啊嘛咁。所以今日呢單嘢咧，我就覺得即係如果我俾意見咧，政府咧做唔做北都我唔識，但我希望政府咧可以做好現有嘅配套搞好啲鹹田灣。你唔係趕客，你係希望多啲客嚟，做多啲配套俾人哋，唔係話單憑網上投訴你就要趕盡殺絕唔俾人嚟。我哋唔係咁樣嘅，我哋希望做好啲，俾多啲配套佢好唔好啊？喂，聽日好早起身啊，7點鐘啊，我哋要出發，所以我今